Yeah！依家唔係唱嘢。對咪啦！我講下，依家時候講下嘢先，係啦。對咪點解今日揀呢首歌咧？對其實依家咪。都唔想咪住，揀唱錯位。要㗎，你攞支咪去ထုတ်咩？幫你唱歌啊，唔好意思。但係講下咁啊，點解揀呢隻歌先？唔使飛。用 melody 嗰個咪得啦。好嘈嗰個點樣？係啦。點解呢首歌咧就係嗰一首歌都幾 match 到我，因為咧，所以之前大家所知道個貓離開嗰段時間，咁之後我翻嚟，咁你又好感激神係將我喺佢身邊度拉出嚟，即係好似呢首歌我所講，所以就揀呢首歌。今日咧就唔知點解好有衝動想分享下我人生經歷咁啦。首先講我背景先啦，首先我背景咧就係、我爹哋媽咪係基督徒，佢哋由細咧就將我帶翻去公理堂咁啦。係啊，雖然自細係翻去啦，但係相信應該有冇其他人都係好似我咁由細俾人帶翻去，睇你都冇。喂，俾啲反應好喎。非常好，非常好。我講咗俾你聽喎。唔好意思，係冇嘅。華曉琪係。都係，你 OK。咁你細個俾爹哋媽咪帶翻去嗰時，你有冇即係好似聽主學老師咁講啦，成日祈禱，聽佢啲故仔，喺度感動咁。有冇冇啱啊！呢個正常我都係。答對。呢個正常嘅，我都冇啦嗰陣時。我記得我聽咗好多關於聖經嘅故事，但係都係冇祈過禱嘅。唯一嘅一次我記得我祈過禱咧，就係我記得有次我成班即係同啟宇佢哋，我成班因為由細喺公理堂識㗎啦，咁啊成日出去玩咧，有次我哋去蒲哥玩，跟住我記得唯一嗰次祈禱咧就係我哋去食飯，班大人就話不如揾個細路出嚟祈禱啊，跟住我唔知點解俾人逼咗出去祈禱咯，係嗰就係唯一嘅一次喺細個時祈禱，其他時間係冇祈禱嘅，係咯。咁雖然係咁係。雖然唔係話冇敬畏神，但係都係好同神嘅關係好疏離。但係雖然係咁，但係神嘅榮光都好照顧我。即係我細個係冇乜特別嘢，即係好風平浪靜點樣過咗，乜都有咁啦。去到之後啦，應該上咗中學㗎啦。咁嗰陣時去上咗中學之後咧，嗰陣時就由呢個。係咪叫兒童培育園地？我依家唔知乜，即係唔記得嗰陣時叫咩名啦。咁啊升咗上高級組嗰度，因為嗰段時間高級組嘅導師咧就係我阿媽，所以嗰陣時間覺得對足7日。可以咁講啦，因為係咯，好似忽然間個最大一個就係你爹哋媽咪咁，跟住忽然間有啲。嗰啲叫咩自大，即係好似有啲權力。我巴士你江咁好似撞車撞得要我巴士你江嗰隻 feel 啦，即係覺得自己好威啊，好成。咁敬畏耶和華嘅心咧就更加降低咗。咁跟住就我覺得Form 1嗰時有件事影響得好深刻嘅。嗰陣時我就因為我天生又好中意玩啊。唯恐天下不亂嗰隻咁啦，跟住周圍玩，跟住成日就玩到好遲先翻屋企。冇嘢，問佢講。係講到好遲先翻屋企，跟住我媽就因為佢唔知我成咁夜翻啦，咁佢好嬲，跟住同我個 Miss 講，跟住 Miss 知道咧，就係咯，叫咗我過去，跟住問我做乜遲翻，因為嗰陣時其實。我成日約埋啲 friend 去網吧打機，咁去好夜先翻咯，都唔係好夜，5點到啫，係咯。朝頭早定半？唔係啊，1粒鐘到啫嘛，其實都只係。其實我覺得好小事，但係我阿媽就因為啲咁嘅事又好嬲，覺得我點解唔翻屋企咁？因為我有咁講話，其實我阿媽嗰時其實都唔係，即係佢成日喺屋企做嘢啦，但係佢又唔會帶我出去玩，咁我有時覺得悶。咁有時同啲 friend 去打機好正常，我冇乜嘢，但係佢就。因為呢件事好嬲，同我 Miss 講，因為 Miss 知道咗之後咧就，哇，俾一個懲罰喎，呢樣嘢真係影響得好深刻。佢嗰陣時就叫我每日放學之後，就落到去教員室，去隔離
唔係。照肺。去隔離班房度攞張台攞張凳，擔落喺個教員室門口度去做功課，做1粒鐘先好走。哇！嗰陣時對我教員室門口整張台凳，即係專登俾佢有人經過嗰陣時。逃學威龍 feel。真係好大打擊呢樣嘢，即係令我尊嚴都受創咯，係好受創。因為嗰陣時放學嗰陣時咧，就好多人咁樣去啲教員室門口問老師功課咁。因為我記得個個行過，喺度笑，嗨傻仔喺度俾人老師罰咁樣。哇！但係呢件事真係對我好傷好傷，因為有段唔知係咪因為咁咧，我之後有段時間就好驚出去，好驚人。呢件後事呢件講住。係啦。要留下。嗰啲唔嗰啲。即係佢想再領多次先。揀咗得講啊嘛，我翻去到嗰度，我爭做好多嘢。或者因為呢件事令我心靈開始扭曲咗有啲。就中意咗嗰班毒男啊！咩啊？就係中意嗰班毒男。亂噏嘢。你班毒男咩事啊？我係緊就記得呢樣嘢維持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我都開始有啲係啦，收斂翻少少。但係其實咧，壓力越大，反抗係越大。去到我中意嗰陣時，我記得我玩得仲犀利，因為已經唔使再俾老師罰。因為已經換咗個老師啦嘛，所以唔會再關佢事。咁我玩得仲犀利，跟住玩到都唔係好夜，都係成日網吧打機，去到5點到都翻屋企。但係嗰陣時係一時又去踢下演，咁樣玩到咧睇嚟係好攰，翻到屋企即刻瞓，係啦。跟住我媽以為我有咩事啦，跟住又揾阿 Sir 傾偈，好中意揾阿 Sir 傾偈嘅啫。跟住。原因其實都唔知，因為玩得太盡啲，睇嚟好消耗晒咁解。但係好彩之後咧，有一日我老豆同我講：阿仔，禮拜五得唔得閒啊？跟阿師傅操下拳嗰度，跟住又開始有操拳嘅生涯。咁之後，因為有操拳呢樣嘢咧，我身體都好翻好多，即係唔會再翻到屋企即刻瞓嘅啫。因為我之前瞓到成8、9點啊，飯都唔食咁就瞓咗，跟住我媽好擔心。但好彩啊，係咯，我老豆揾咗個師傅俾我，跟住去到 Form 3嗰陣時，操拳操咗段時間，咁嗰時你知啦，有啲即係操開拳嗰啲女仔係咪成日要下手要下腳咁啊？係啊，動手動腳，特別對我。呢啲好正常嘅嗰陣時咧。跟住咧，同 friend 都成日都咁樣玩，因為我記得有次去玩太癲，係玩得太癲，跟住有時玩到個 friend 都好嬲啦，跟住嗰次我第一次受傷啦。因為佢係平時係踢開波，隻腳都好犀利，佢可以將個波喺中場射到龍門，你知幾大力嘅？你應該 feel 到。黃金肉。咁有次咧，玩癲得滯，佢係無名火起，一腳踢咗落我度。咁呢嘢其實都正中要害嘅，唔好意思，係啦。咁呢樣嘢咧，即係嚴重受襲。我通常有啲即係你俾人打到啊，都會瘀咗，有啲淤血出咗嚟。咁我就俾佢嗰次搞到應該點講咧？應該點講咧？咁係咩形容詞？5勞7傷。唔係因為有淤血嘅位置，其實就係唔好講埋嗰啲位啦。一個氣球，唔係兩個氣球。嗰個位啊？係嗰個位，嗰個位俾人飆咗好多淤血出嚟。咁我記得嗰時，我真係飆晒啦，紅成個人震晒咁。依家都冇震得咁犀利。嗰次係嗰一日，我好似係朝頭早整親，跟住晏晝幾多出嚟？2個氣球變一個大水球，因為佢啲淤血係不斷咁樣棘住一個位，但係又出唔到嚟。咁因為嗰次咧，你唔好講咁核突使唔使入？唔好意思，我唔知斬佢啩。講到幾個女仔都唔好意思，因為呢件事真係好深刻。呢閉門會議嚟喎。啱講到邊度？
嗰兩個氣球大水球嗰邊。大水球。係水咁之後我冇乜嘢跟住我其實都有嘢，但係就唔會話俾老師聽，因為嗰陣時覺得冇乜嘢應該好快冇事。其實應該好傷嘅，我嗰時唔知。咁之後我哋放學成班幾個 friend 嘅，就諗住去睇下醫生，睇下有冇辦法咁樣。跟住去咗一間屋企後面一間都算屈質嘅診所仔。講到好似墮胎咁。有啲事啊，我覺得有啲事。跟住之後去睇，跟住問下醫生啊，有冇辦法可以補救到啊？跟住佢佢同我講，佢做個表情好輕鬆喎，好簡單嘅放血搞掂㗎。個醫師。但係其實放慣放熟啊嘛，我哋呢啲傷到。但係放嗰唔係嗰啲就係啊。嗰啲喺你放血其實都應該幾嚴重，但係嗰時差啲真係諗住要放血佢，但好彩我哋就唔夠錢，我哋做唔到手術。咁我覺得呢件事好好彩，如果嗰陣時比較有錢，做咗手術，我唔知有乜後遺症。咁之後好大後遺症㗎。咩啊？好大後遺症。一定後遺症㗎，嗰陣時我唔知啊。生唔到仔，聽嗰陣時我唔知，嗰陣時就覺得冇乜嘢應該 OK 嘅。咁跟住我哋冇錢，跟住唯有散水啦。翻屋企睇下，第日翻學睇下有冇辦法籌到錢去睇做手術咁。跟住嗰晚我記得係好難先瞓得着，因為嗰次痛到飛起啊！真係痛到爆，但係好好彩，嗰晚我係都算好安穩咁瞓得着。最後點後解決啊？聽埋先啦，跟住第二日我哋翻學，心急。成日翻學。我哋籌錢，但係因為嗰陣時學生咧，就唔會有好多錢喺身。咁我記得嗰時有個 friend 就去揾下社工，咁問下佢可唔可以籌錢，幫我做手術咁啦。跟住我個社工知道咗之後咧，就好緊張話俾我阿媽知。咁我阿媽咪知道呢件事，就帶我睇醫生啦。咁睇到醫生都幾嚴，唔係都好嚴重喎真係。咁佢都冇辦法，後尾我哋要去咗入醫院去咗急症室嘅，跟住去急症室。又要排4粒鐘。唔係，就喺急症室好快嘅。即係叫做過咗日幾之後先至處理。係，嗰日之後先處理。跟住嗰時醫生睇完之後成日上病床休息啦。跟住休息一段時間咧，醫生就回頭講，有可能唔係，即係你而家咁嘅情況咧。有可能需要做手術嘅，但係因為你過咗最痛嗰一日，最痛嗰日俾你捱過咗，咁依家你可以決定做或者唔做。哇！我都覺得好神奇。做啦，死都唔做。冇啊！冇做到最尾，即係慢慢跳淡咗。但係就好神奇咯，就係喺件咁嘅事裏面咧，就好似錯過咗好多嘢咁。但係其實或者呢個先係對我最好嘅方法應該點？即係想話神嘅恩典其實真係好奇妙㗎。係啦，咁之後去到後面咧，係啦，之後都算平安咁度過呢個 Form 3。咁 Form 3咧，因為我間學校都好自然其實。佢 Form 1到 Form 2，唔係 Form 1到 Form 3嗰陣時有200幾個位，但係 Form 4嗰陣時咧，佢又縮短到得翻80個位係啦。咁我就被淘汰一個啦。咁嗰個冇乜嘢嘅，跟住就去咗間蘇浙，去蘇浙嗰度。嗰陣時我覺得冇乜嘢嗰度，因為阿 Martin 喺嗰度，後面嗰度 OK。嗰陣時我覺得，嗰陣時我未入到去之前，我覺得冇乜危機感，因為你知 Martin 嗰啲係好難形容。跟住點講咧？即係我覺得嗰度應該幾安全，冇危機感咁樣。點入到去？我記得第一日有班女仔，嗰班女仔應該係，因為咁我哋成班轉下佢嘅，我哋叫佢愛人幫，因為佢哋都幾惡嘅。我記得嗰陣時啱開學，有個坐喺後面，嗰時話：信唔信我將你嘅書包掟落街？
佢成日都咁講，但係唔係佢真係幾癲下咯。佢癲嗰啲唔係咩嘢叫佢成日攞住把鉸剪，一日周圍剪人，即係望咩望，想唔想剪你件衫喎？好癲嗰個啲人真係好癲。我聽聞話剪合體嘅，佢哋噏嘅啫。OK。嗱，其實我今日會俾啲咁嘅威脅咗，畢竟都練咗，我練拳練咗一段時間，跟住冇咁俾你。話晒啲武術高手。唔係啊！一有咩事爆衫。跟住去到即係呢段時間關係都好惡劣下，成日有啲爭執咁啦。跟住直到 P 堂，P 堂，跟住嗰次第一次 P 堂，我記得係類似考體能咁嘅。咁嗰陣時我記得唔係啊 P 堂換衫嗰陣時，咁首先我同嗰度嗰啲人就唔係好想望得佢新轉嚟嘅啦。跟住咁啱有個都係新轉嚟嘅，就見到我強壯嘅身體，唔好意思，因為咁樣我哋 friend 咗。有人保護啊！我明白，唔怪之我咁多朋友啦。你可以考嘅同學。唔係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有冇得同佢哋去傾偈，咁跟住第一次傾偈，佢第一句同我講就係：哇，你腹肌真係好犀利！因為咁樣，因為咁樣就打開咗我哋呢段關係。咁之後去到 P 堂啱啱我體能都第一堂體能，跟住就慢慢做一個蛙艇咁嘅，嗰個唔係蛙艇，係嗰個蛙艇。跟住咁啱到我做嗰陣時坐隔離一個一齊做嗰個就係一個嗰陣時算全班一個體能都好好嘅人。咁嗰陣時我冇乜留意，跟住自己慢慢做啊。但係其實因為我平時有練開體能都比較好啦，咁做到好似好快咁，其實對我嚟講都好慢，但係佢哋睇人嚟講都好快。跟住之後隔離一個就好似唔想輸咁，開始同我鬥過。跟住我見佢加快，咪同佢加快咯。跟住咧，冇啊，因為我都好輕鬆，但係後尾佢又好喘氣嗰啲嘅。因為咁咧，因為呢件事就啲人對我開始對我改觀，咁跟住同我同班嘅關係咧都算係改善咗。唔知係咪有啲驚啦？但係其實都嗰陣時都好衰個關係，因為我記得直到有一日班內幫其中一個，嗰個都好串咁撩事鬥非，唯恐天下不亂咁。跟住係啊，咁有時小息嗰段時間喺班房冇嘢做啊嘛，跟住嗰個人咧就係飲緊水嘅，跟住行埋嚟，個口含住啖水噴我嗰度，哇！嗰下真係火都嚟埋，跟住一手搶佢支水，跟住佢又想反抗，但係點知佢梗係唔過我大力啦，一成支水咁兜頭淋咁，我成身濕晒。咁你嗰件事之後咧，佢哋開始驚我快啲癲上嚟，唔知佢點樣或者係咯。咁嗰陣時間唔係嗰陣時間關係又好咗啊，冇咁惡劣，即係唔喐啲就話掟晒啲嘢落街咁。但係其實都好惡劣。咁嗰段時間咁啱就師傅就介紹我去紅磡一間跆拳道嗰度開始鍛鍊下身體咁。跟住嗰陣時我身體都幾好，跟住我記得第一次係好狼狽。我記得第一次去因為未有蒲嗰啲，我著咗條長身嘅運動褲啦，跟住個褲口呢度拉鏈咧，唔係，即係褲腳呢度有個嗰啲拉鏈，即係類似一隻中間有個大窿嗰啲。咁嗰陣時又跑步啊，跳下做啲新嗰啲先。我記得做一陣咧，隻腳已經俾個拉鏈磨到已經損晒皮嗰隻，跟住好頹咁做一陣嘅，要中場休息到佢哋完為止。嗰陣時都幾有挫折，因為話晒講到之前咁犀利咁嘅事，但係居然做一做啊嘛，
點自信心有啲打擊啦。跟住去到之後，我記得有次嗰陣時我攞咗蒲啦已經，有次唔知點解佢哋練緊對打嘅，忽然間師傅叫我出去，因為我嗰陣時就係白帶你啱喺度，同個紅帶嘅師姐打，係白帶加紅帶，級數應該係白帶最得啦，白黃綠藍紅黑，中間好似都爭幾多個 level， 但係嗰次嗰次我哋爆裝，開始打，佢衝埋嚟。因為我之前喺師傅度都學咗好多唔少嘢，係少啲實戰經驗咁啦。咁佢衝埋嚟，跟住佢已經扎緊個馬啦。唔好意思。正常嚟講喺度。跟住我好未反應過嚟，已經踢咗腳出去。咁個就啱正中紅打，因為衝緊埋嚟，咁咁啱有個反撞佢咧，就成個波踢低咗。我呢件事真係好難以置信，因為白帶居然 K.O. 咗一個紅帶，都唔係 K.O. 但係之後我驚咗，我驚。你打贏？唔係嗰陣時啊！我覺得呢件事好不可思議，因為呢件事搞到我開始有啲自大，因為我哋連白帶都打贏紅帶，咁仲有邊個打唔贏？係有啲自大，唔係非常自大嗰段時間開始之後。係啦，跟住去到有一日，都係放嗰陣時，有一日即係第一日同我話：哇！你腹肌好犀利，跟住嗰個朋友咧，嗰個朋友就同一個係咪？嗰個朋友就咁啱同一個愛人幫其中一個幾串工，即係唔係嗰個林上個另一個人嚟嘅。就嘈交啦，其實都冇乜點嘈交，即係咁啱話，因為佢個名叫阿 wing，咁係咁啱叫佢肥 wing，跟住佢就好敏，啲晏晝，去到晏晝時候，佢吹雞，係啦，跟住我哋嗰陣時平時放飯，因為我哋上面得兩間canteen咁。所以都行一條路嘅啫。咁係啦，就係嗰次我哋行上去，就忽然間有班人喺後面衝咗上嚟，即係叉住條頸。即係我望住，但我阻止唔到就開始搞動話，點解叫我肥 wing 嗰女啦？唔係我冇嘢做啊，即係就聊交壞咁，跟住話。佢哋成班就話：你唔喐手啊！我老豆係警務處長，你喐手我要親咗你還痛遠㗎嘛。嗱，嗰陣時我就地我真係唔敢喐手，但係佢哋咁樣喐手我都好少少。嗰陣時間唔係，即係之後收到風啦，佢老豆真係嘅唔知咩喐咗佢嗰啲即係入到男童院。咩籃球唔知乜好鬼長嗰個名。我唔知啊，至於件事就係咁啦。跟住嗰次我哋冇理佢，跟住就行上山。但因為嗰件事咧，就搞到我自尊心都受創，好易受創我發覺個人真係。又高又低，又爆自尊心狂妄。唔係因為你有力量，但係保護唔到你想保護嘅人。其實嗰件事都係好無力下嘅都係。忽然間受啲咁嘅冤，我哋梗係好唔順，跟住就乜嘢啊？係啦，跟住嗰日放學我記得，因為我屋企有啲沙包嘅，跟住我哋落公園打沙包發泄。屋企有沙包。話我粗，都話粗嘢。你屋企冇管嚟㗎？我屋企有。我有同感，我咁啱有一個咁啦。我細個我爸當我係沙包。我冇個人攞住佢，我真係攞住沙包嗰啲。因為嗰次我哋落去公園度發泄下。咁嗰次咧？喂，有沙包嚟㗎，知唔知啊？唔知。嗰次就咁啱喺公園度撞到，即係之前搞到我受傷嗰個。嗰個其實同我都好 friend 下嗰次咁啱。
但係因為一段時間冇見，我見到都唔知佢發生咩，原來佢有好大轉變，因為佢嗰陣時就成日留喺球場玩啊，但係球場嗰度咧，其實唔係咁安全嘅喺夜晚度，跟住佢喺我唔知情嘅情況下就入咗會。結果就認識一個入咗會嘅朋友，咁嗰時咁啱咪撞到喺公園度，就問我哋咩事啊，攞埋沙包落嚟咁，跟住就咁你傾下偈咁講下俾佢聽，今日發生咩事，跟住聽完之後咧就，喂，不如入我哋啦，我哋可以保護到你㗎喎。青木堂堂主。唔係嗰時講冇乜嘢，其實我唔係需要佢哋保，我自己一個都搞掂晒你啲所謂嘅咩會啦，唔好意思，我哋自彈。哇！唔係因為嗰時我真係，嗰時我真係好幼稚，好狂嘅搞嗰時真係。但係我發覺係其實如果你咁樣冇個名頭喺處有啲唔穩陣嘅，咁嗰時就咁啱。我冇乜嘢入一入啫嘛，應該冇問題嘅，因為嗰陣時仲識諗接受佢邀請。咁有乜會費啊？個會費啊36.6啊嘛，係咪啊？我唔知啊。點解我哋咁清楚？必有愛情。唔知我係反叛定咩啊？咁我冇頭嘅香住。咁跟住入咗去嗰段時間咧。喂，點玩啊？每日放學就同啲 friend 去，唔係，即係同去海邊揾佢哋咁樣，一路 hea 一路 hea，咁一路冇乜事。跟住有次，佢想接受個呼召，我被吹雞。咩叫被吹雞？人哋 call 馬嗌咗你出嚟。係啦，我接受個呼召。接受個呼召。嗰時過去跟住阿朱去大搞一場，但係結果嗰時係好平安，乜事都冇發生。因為聽聞周圍又唔知幾慘，收到風，所以不歡而散。咁之後有一次咧，就係入面啲朋友，即係會入面啲朋友咧，有時唔知點解聽聞行下。跟住鎖匙鑿穿咗個頭，做乜鬼嘢？鎖匙鑿穿。我唔知，我都唔知咩事。總之有時我見到佢咧就係有沙綁咁綁咗個頭咁類似。因為嗰次咧應該亦大做一場，但係好好彩啦。冇啊你！好彩嗰次又〜嗰次人唔知點解係，嗰次唔知點解係又係冇事發生，好平安咁度過嘅。但係嗰陣時啲人唔係想㗎嘛，我想住多啲實戰經驗咯，話晒都。所以嗰陣時都唔開心，但係依家諗翻，好彩嗰陣時係冇事。跟住同我一齊喺蘇浙道入咗呢個唔知工會朋友咧，工會。係啊，點解一日佢無啦啦退學？佢退學，我都唔知點解。佢又開始一日群住嗰班人，搞埋晒唔知乜嘢。我冇乜點理佢，因為應該唔關我事嘅。但係其實我發覺，好似如果唔係我去都唔會咁嘅。如果唔係我去，唔會受到人哋邀請入咗去，真係良心有愧。隨便錯手就開槍威脅人一世嘅真係。哇！歌詞。係啊，咁就好彩，嗰段時間就唔知點解咩事，我嘅扎根子又開始醒覺咗。我開始潛咗水，放學就喺屋企度集，咁跟住佢哋揾我唔到，因為有一段係喺嗰度退咗學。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好彩，因為幾年之後，即係都呢幾年啦，
我就喺 YouTube 度就見到段片叫做渣華道人打，唔係渣華道打交定知咩啦，即係嗰個我嚟睇下。早㗎啦，我唔記得咩名。跟住 delete 咗啦。即係嗰段片就大概係講渣華道街市嗰邊，有兩班人喺度等過馬路，跟住就唔知點解有爭執咁，你見到啊？呢成班人就打起上嚟。過馬路嘅爭執，衝紅燈定唔衝紅燈？唔知啊，跟住呢個好似話係講幾句㗎嘛，跟住就開始有我冇留意啊，跟住就成班喺條馬路跑嚟跑去，走嚟走去，咁嗰件事都幾大迴響嘅。跟住因為嗰件事，喺段片入面所有人聽聞就俾啲差佬的咗翻去一齊飲咖啡咁啦，係飲咖啡。咖啡係洋機。警署都有咖啡提供嘅，呢個係認真嘅。定係去 M 記？我唔知啊，總之就 M 記飲嘢啦，飲嘢。打翻飲嘢。咁我好彩佢退咗學，其實好似好衰咁。好彩佢少咗個聯絡到我嘅人，好彩嗰段時間潛咗水。如果唔係我依家都唔知有冇機會坐喺度同大家分享下。咁之後去到 Form 5度咧，唔係 Form 5有個藉口就係會考，因為呢個藉口咧，我就冇星期六同埋平時去就冇再操卷咁樣，之後頹咁過咗一年，因為其實禮拜六我有時間，其實我好希望我係睇蒙面超人，而唔係去操卷。係啊，咁有藉口，跟住因為呢件事身體都虛弱咗唔少。跟住去 Form 5我哋同一班另一班嘅合併咗。咁原本嘅愛人幫咧，就俾班更加惡嘅愛人幫欺負。我就好彩，唔知點解成為班最高級嗰班嘅朋友。係啦，即係從原本嘅獵物變咗做叛逆者咁開始變咗做，嗰係嗰段嘅。因為呢件事我都開始狂妄自大，嗰件事好反過份人真係。係啊。咁又係啊，佢哋同我 friend，因為其實都係因為強壯身體。好驚啊！冇嘢笑。之後狂妄自大嗰陣時就蘇照男校嚟㗎。男女校。男女校。你講你而家海冇女人點樣？你講到。有啊，幫我人。我人幫埋女人啊嘛。幫我人幫啲女人嚟。嚇？我以為係咁。好，繼續。留心聽書。啱講我邊度？變咗最惡嗰班嘅 friend，因為佢哋吸引你強壯嘅身軀。係，所以先斬咗。終身無私。試下玩㗎嘛。係啦，咁我嗰陣時我意識到咧，如果你唔想俾人蝦，係要靠自己，而唔係靠上面嗰個神。嗰陣時我真係狂妄自大啦，咁諗。咁你好平淡咁過，好 hea 咗嗰一年係，冇乜特別事發生咁啫。跟住就係有會考，因為好 hea 咁 hea 咗一年，成績係都唔算慘俾人到，係比較想象中差，冇辦法連考升中讀。但係嗰陣時一個冇乜嘢啦，總係有出路嘅。最後尾同啲 friend 一齊去中華廚藝度學廚，嗰陣時係咁諗，冇乜嘢。咁嗰時就冇禱告，冇求高神，叫佢指引我嘅路，用我自己嘅方法揾到自己條出路。咁結果發現呢條路係錯。嗰陣時就同啲 friend 去
去揾 Ivy，咁跟住就揾咗科自己以為係應該都幾有趣嘅科目咯。咁嗰陣時見到係 computer game and animation design，咁跟住都係啲應該幾好玩，唔係啲悶悶地嘅嘢啦。點知？點知啊？係啦，因為去到暑假先未開學，你乜都唔知，咁就唔係都冇咩講，係啊，到開學，可唔可以加速啊？唔好喊，等陣先。我打亂佢啦，我唔記得咋。唔好意思。你都係話遊戲得兩個 game 啫嘛？唔係，我見喺度暑假。唔因為都好耐未用過。Form 1講到 Form 7、Form 5啦已經。你有7年濃縮到7個字啫。開學啦，定啲原來咧，同我想象中係爭好遠。佢第一年係寫啲 program 嗰啲，我真係完全唔明呢個。寫 C 加加咁啊，啲類似，有冇 C 加加？主要就係最麻煩嘅嘢。嗰時諗住自己揀錯咗，咁啊，因為嗰陣時周圍都好多人幫，好多人可以參考，所以嗰個冇問題。跟住嗰段時間，就忽然間無欲無求啦，對現實世界裏面，即係冇乜特別想需要嘅嘢。咁之後咧，機緣巧合嘅機會之下，就認識咗一個 online game，之後就開始沉迷到虛擬裏面去追求一啲現實裏面冇嘅嘢。之後就係咯，之後開始好瘋狂，因為虛擬裏面嘢搞到現實世界裏面嘢都亂晒。咁試過而家打機，就試過幾日都冇食過嘢，因為嗰時間好緊迫，食嘢好嘥時間，同埋嗰段時間有之前強壯身體支撐住，你唔食嘢都可以有充足嘅能量俾你消耗到。但係因為咁咧，就搞到強壯身體又虛弱虛弱。我記得我試過最頹嘅時間，我虛弱到連掌上壓，去到2下都做唔到。最係好頹嗰隻唔係自己好食嗰隻。唔係，留心聽你。係啊！忽然間有次唔知點解有個衝動去咗，因為我屋企有沙包，咁忽然間打，咁結果打，哇！完全打唔到之前咁嘅嘢，咁你忽然間就覺得，以前有啲好似呼吸咁簡單嘅事，忽然間好似咩？力不從心。可以咁講，有冇啲咩更加誇張嘅形容詞？變咗劈屎，衰過舊屎。係啊！你舊屎好勁啊嘛，舊屎可以打到沙包，而家唔得，咪衰過舊屎咯。舊屎 OK，即係好似即係平時做啲嘢好似好輕然易舉，好似呼吸咁簡單，呼吸好簡單嘅事，忽然間就好似去到有心無力。有啲咩好難做？好難做。skip 咗佢。啊！你忽然間就從好似呼吸咁簡單事，去到忽然間做都做唔到，咁呢件事令我好挫折。跟住又挫折。係啊！好煩啊！真係。開始去到好自卑。又去翻自卑。自卑啊！咩意思？有 back to basic。過山車。跟住又或者因為之前嘅方嗰陣時話過俾老師罰，俾成班恥笑咁啦，搞到開始好驚現實裏面嘅人，唔敢同佢哋接觸。唔怪之得你咁假啦。嗰陣時就係日日翻學，咪起身翻學，放學翻屋企，唔係啊，其實我中學嗰時都係咁啫嘛。
即係再更加唔同人接觸。啊，我攞嗰啲嘢，就係啦，就係到 Ivy 之後，即係會考之後嘅暑假啦。嗰陣時我都應該仲有返教會嘅。去到開學嗰陣時，開始越嚟越唔知醒，因為我媽又係啲高級組導師，佢唔可以遲到，過一個時間佢就會走。咁嗰陣時就成日都係去湊佢起身，但係湊唔到我，自己趕時間就走咗去。但係其實嗰段時間我已經起咗身，我唔理佢，扮瞓覺，咁之後喺屋企用電腦睇電視咁樣 hea 啦，呢樣咁係啊。嗰陣時就係咁，跟住去到開始返學 ，Ivy 返學嗰陣時，連呢樣嘢都 skip 咗，唔係skip 埋，完全唔返教會開始，就係因為咗喺屋企開電腦睇電視瞓覺，係啊，因為咁之後又食唔定時咁咯，我打機打到好亂啊！依家都，我都知道好亂。你有幾多版㗎？仲有呢幾年就係好頹咁過呢幾年，跟住去到上年，應該再上年先啱咗。忽然間有一日喺 Facebook 度收到邀請，戲肉啊，落身體。係。忽然間收到個邀請就係趙宇軒先，佢話俾我知，佢就係洗禮啦，佢就係洗禮，咁啊邀請我翻去睇佢洗禮。咁我諗住阿打識咗咁耐，由細玩到大咁，咁重大日子應該翻去睇下，應該有第一日翻去公理堂，因為想放時間。係啊，嗰日俾我嘅都唔係好特別嘅衝擊，因為嗰日喺日堂都係聖餐嚟，我記得嗰日，所以都係好悶，冇乜特別新意嘅。讀心添，係啦，跟住咁啱嗰段時間咧，電視開始做到冇嘢好做，禮拜日。一經過嗰次之後就不如翻教會睇下有咩做啦。第二次翻去，主日學先，主日學Wilson 都全面啦，我記得個名翻去，應該唔知我邊個，因為嗰時變得好犀利啫。跟住之後，諗住話係咪都好似啲日堂嗰啲好頹嗰啲，又 hea 冇嘢做，聽埋仔乜鬼嘢講嘢，唔成日咁樣咧。點知原來唔係啊！我唔記得邊個帶咗上去青松，好似係子欣嚟嘅嗰個。咁第一次接觸到青松，哇！發覺改變都幾大，唔再係以前高級組嗰啲，因為高級組嗰陣時嘅其實佢去到Form 1到Form 3，但係Form 3之後我都繼續留喺度，就做下啲小霸王咁嘅角色，小霸王。係啊，蝦霸霸咁啊！其實憑住我一身完美嘅佢欺負嗰啲弱質簽唔冇啊！嗰陣時做小霸王係崇拜都係匿埋喺隔離房度，同埋拖一齊玩，打下機啊！完全冇敬畏嘅心。但係今次翻咗去之後，清純改變好大，唔再係以前嗰隻好千篇一律嘅模式，最好似有啲新意，因為嗰段時間都幾中意唱歌。咁佢最吸引我嗰陣時間，最吸引我係呢啲似流行曲嘅，唔係流行曲。係咯，即係平時唱啲詩歌唔係咁樣噶嘛。
而且嗰啲日韓啲詩歌咁係好暴走嘅，我覺得，好完全真係好。但係接觸到之後係，即刻小樂器喎。接觸到之後係有衝動咧，可以呢個幾有趣咁，我忽然間覺得，忽然間覺得係，即係其實呢樣嘢係覺得忽然間覺得好有趣。咁之後繼續翻，去到有一日只因啟動憲文嘅，喂，佢下個去踩單車，係啊，就踩單車就嗰次，我第一日係第一次見到團契大家，係啦，咁之後嗰次就重拾咗我喺唔青春時刻裏面嘅青春。佢陳生咧，除咗件衫咧，顯示佢完美嘅軀體出嚟推單車嗰次有排朱古力啊！佢前面出現咁多格喺前面嘅。最怕遲到嗰次啊嘛。喺沙田嗰次。好似係大圍啊！係。即係我原本我嘅青春就只係起身、開電腦、熄機、瞓覺咁嘅嗰一日。以前我青春係咁樣，但係去到嗰次之後，我揾到青春所應該有嘅熱血。嗰時我唔知點解，唔知發咗咩神經，同啟一齊，係唔知點解係除咗衫，拖住架單車度走嚟走去，因為架單車喐唔到啊嘛。係，最而家單車壞咗。好似係啦，唔記得咗。嗰次又唔知點解忽然間覺得呢個莫非就係我青春，忽然覺得好熱血咁呢件事。開始我覺得人生開始改變咗，咁之後開始我去做翻 gym，因為嗰次之後我發覺身體真係好唔同。你嗰時都唔係咁，嗰時我開始做啊，我開始做每件事，即係前段嘅時間，我覺得係我身體好唔掂，我去做翻 gym。我之前都有做嘗試去嘅，但係佢又斷斷續續講，永遠都維持唔到一個月。咁我記得嗰陣時，花夠一段時間都聽咗好多牧師講。我覺得講得最多嘅就係咩多祈禱多得力量，少祈禱少力量，沒有祈禱就沒有力量。幾個對比咯，係啦，嗰次就有次去做翻先，嗰次係跑步。嗰陣時跑都跑得好長，跑5分鐘都頂唔順。就因為平時聽咗好多呢個對比，唔係呢個排句，忽然間有個念頭就係、表神成日都話佢跑步，佢跑唔掂，咁就同神祈禱，求佢賜力量俾佢。咁係咪真係有用咧？咁嗰時咧，就等我開始咗祈禱，結果真係俾我捱過超過半粒鐘，好大進步空間，真係。跑咗5粒鐘。半粒鐘啦。跑半粒鐘。咁嗰時咧，我知道我真係感覺到你祈禱神真係會賜力量俾你。咁之後，因為呢件事之後咧，我就每次跑步之前都要祈禱，希望係俾你力量。但係嗰段時間係除咗跑步，都係冇祈禱嘅。咁就直到係啊，踩完單車啦，敷緊面啦。唔係。未到，仲未到。阿子啊，時間所限，我俾你講得3分鐘，得唔得？係。盡快。好。好，180秒。因為嗰段時間即係踩完單車之後，我祈禱話，神可唔可以同我改變？我唔想再咁樣繼續咁頹廢生活落去。應該係咁嘅禱告。跟住開始咗暑假，暑假真係唔知點解開始咗一個新嘅生活，唔再係起身開電腦、熄機、瞓覺咁樣。